大家好，我係 Desmond。呢條片已經係第5條片啦，我都係希望透過呢個系列啦，利用唔同嘅情景啦，等大家跟住做，從而咧就了解多啲 Notebook LM 嘅功能，同埋 Notebook LM 究竟可以點樣幫我哋更加有效率去做行政嘅工作啊，或者教學嘅工作。咁其實人工智能最高境界咧，其實最好就可以做到老師嘅機械式批改越嚟越少啦，跟住學生又可以學習得多啲，咁就係最高境界。咁呢個境界咧，基本上以前係冇可能，好似有矛盾咁。咁但係依家咧，有人工智能咧，其實可能咧可以做到嘅。咁今日咧我就試下set up 一個 system 喺 Notebook LM 嗰度，就利用書箱嘅 test ban 嘅題目放入去，咁就好快可以俾學生做一個溫習嘅系統嘅。咁假設你有個情景啦，通常啲學生都會係咁嘅，去到聖誕節之後咧，就會有啲好勤力嘅學生嚟揾你啦。咁就話阿 Sir，我已經做晒所有 past paper 啦，咁我應該做咩題目啊？咁通常咧，我嘅答案就係你再做一次 past paper 啦。past paper 要做3 round 嘅。咁但係有時有啲學生話我做到好悶啊，可唔可以做第二啲題目？咁我通常咧就會揾書箱俾嗰啲 test ban 俾佢做啦。咁俾佢做嘅方法以前就印俾佢啦，因為書箱啲 test ban 通常有好多題目喺度，跟住我哋有時測驗考試做功課會攞嚟參考啦。咁但係未必用得晒噶嘛。譬如呢個書箱好好嘅經濟其中一個出版社啦，咁佢淨係一課都俾90幾條嘅選擇題我哋，咁有題目有答案有埋題解啦，咁非常之好。咁我可唔可以利用呢個 file？呢個其實係一個 Word file 或者一個 PDF file，咁就放入 Notebook LM，咁學生可以自動可以揾到啲題目嚟做咧。咁今日呢個 system 咧就係想做呢樣嘢。咁我首先講下個 system 係點樣運作嘅先。咁我放大少少啦。咁就首先我將來源嘅資料咧就擺咗頭先個 test ban 落去啦。咁我會將嗰課嘅教學簡報都擺埋落去。咁學生要做咧就其實你可以擺好多課嘅呢兩個資料喺度啦，即係題目附加教學簡報。咁佢要温邊題，特別要温邊課，咁佢就剔翻嗰兩個。譬如我要温3個基本經濟問題嘅，咁啊剔翻呢課嘅簡報同埋題目庫，咁就可以過嚟呢邊噶。咁佢第一樣嘢咧就要撳 next 咧係一個 command 啦，咁就佢就會咧喺個題目庫裏邊揀一條題目俾佢做嘅。咁跟住就打翻答案啦。咁跟住做第二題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批改嘅。答啱咧就冇嘢啦，答啱佢就會計住你仲做咗幾多題，答啱幾多題。咁如果答錯咧，其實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呢條答案咧，你答 A 咧，正確答案係 C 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俾埋個教學簡報去啦，同埋其實書箱嘅 test ban 都有題解喺度嘅。咁佢就會根據個題解同埋嗰個 PowerPoint 嘅資料咧，就解釋一次俾學生聽點解佢呢條係做錯咗嘅。好啦，咁做錯咗會點咧？咁我哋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幫學生做埋錯題簿啦。咁佢就會記住呢題你曾經做錯咗啦。咁學生咧可以撳 next 啦、hints 啦、review 啦同埋 stop 嘅。咁撳 next 咧就會再出一題啦，咁就又係啦，再做。如果再錯嘅，咁再解釋啦。解釋完之後咧，咁就有2題做錯咗啦。咁佢個錯題簿咧就會有2題喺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再撳 next 就再做下一題啦。咁我唔好撳 next 啦。一路做，儲住好多錯題啦。好啦，如果個學生做呢條題目嘅時候唔識做，佢可以打 hints 啦。咁 AI 咧就會即係 Notebook LM 就會幫佢温一次啦。咁呢個好重要啦。其實我哋叫學生做温習都係要揾啲佢唔識嘅題目出嚟啊嘛。咁呢條佢唔識咧，佢話有冇 tips？ 咁打咗之後咧，咁 Notebook LM 就會根據呢條題目咧就解釋一次相關嘅概念俾佢聽。好，跟住佢再答啦，答 A。
好啦，跟住又幫佢改一次啦，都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3題錯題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做完咧，學生如果覺得做得夠嘅，咁其實頭先佢聽我講都知，其實裏邊有93題，咁佢可以揀做晒93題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做到呢度我冇時間啦，我做到呢度，咁啊 stop 之後咧，自動咧就會出個報告出嚟啦。個報告咧就係我做咗幾多題啦，答對幾多題啦，答錯幾多題啦。呢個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咧就係佢會有一個錯題嘅清單啦。咁咧就會 show 翻俾學生睇條題目係乜啦，A、B、C、D 嘅答案係乜啦，佢揀咗乜啦，正確答案係乜啦，跟住解釋翻佢應該要學識翻嘅概念或者知識啦。咁呢個好重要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成個功課、成個練習、成個 system 最重要嗰樣嘢啦，就係錯題 review。咁呢個 review 咧，其實佢就可以即刻 copy 啦，或者儲存至記事，儲存嘅記事就擺咗過嚟呢邊，咁佢就可以 output 翻出去，或者編出嚟又好，乜都好啦，佢就可以做個 report 咯。咁一個咁樣嘅 system 啦，咁就做到我頭先講嗰樣嘢。老師咧其實冇咩做嘅，只不過將個 test ban，我會做嘅嘢咧就係 test ban 通常有選擇題同問答啦，咁我會拎走晒啲問答。個 file 都剩翻選擇題，咁就變做 PDF，跟住就俾個學生啦，跟住俾埋個 PowerPoint 佢啦。咁學生咧就放落自己個 notebook LM 嗰度。咁跟住咧，我會俾個提示詞。咁大家最緊張都係呢個啦。提示詞咧，咁我有2款嘅。咁我會因為太長啦，咁所以我 copy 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啦。大家睇翻 YouTube 嘅 description。咁如果你話唔想咁多嘢，或者因為有舊版本嘅 notebook LM 咧，其實只可以入500字嘅，即係 preset 嘅 form 咧，其實只可以500字嘅。咁如果你係舊版嘅，你係用緊舊版嘅，咁你就用上邊呢個啦。咁有 next 啦，有 review 啦，有 again 啦。next 就係下一題啦。review 咧就係俾翻啲錯題嘅 review。即係個錯題簿啦。Again 咧就係做翻一次錯過啲題目嘅。咁呢個係簡化版啦。咁我頭先用嗰個咧就係我哋叫強化版啦。咁就係個 form 幾個提示詞好長嘅。咁我一陣會 copy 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。咁你撳 next 咧就會出一條題目啦。咁亦都叫個 AI 咧，你數住邊啲出過，邊啲未出過嘅。咁所以一開始咧，佢會記低出過邊啲題目嘅。咁跟住咧，如果答啱嘅又點啦？答錯咧就最緊要啦，就係記住條題目啦。最後喺個 review 嗰度出翻俾佢啦。咁當個學生唔識做嘅時候咧，就打 hint。跟住咧，如果佢想睇錯題清單嘅時候，就打 review 啦。如果佢想再做過之前錯嘅題目咧，就打 again 啦。如果想停咧，就撳 stop。stop 之後咧，就會直接自動 run 個 review，即係會出翻個錯題出嚟㗎。咁呢個 system 啦，咁就最個好處咧就係頭先講咗啦，好簡單嘅。咁個問題就係我個 point 擺喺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點解要講呢個咧，就係要教大家一樣嘢。咁 notebook LM 咧以前唔得嘅，依家可以嘅。咁喺對話框嘅右手邊咧，咁你可以設定筆記本嘅。我要放翻細啦。咁你撳咗呢個之後咧，就可以設定對話嘅。設定對話咧，佢有預設啦，學習指南。學習指南就係佢會唔會直接俾答案你啦，佢會教你即係如果學生俾條問題佢咧，佢就會教個學生點樣做嘅。咁最緊要咧，我哋依家用嗰個咧就叫自定。自定呢個咧就你可以入一個預先入一個提示詞入去嘅。咁我就將頭先嗰幾段文字咧就 copy and paste 咗落嚟啦。咁有921個字。咁我都話之前有啲舊版嘅 notebook LM 只可以入500字嘅，咁就用唔到呢個。咁你就要用簡化嗰個。咁你揀完之後咧，咁就撳儲存。咁嗱，我依家試下消除晒所有對話先啦。咁我刪除所有對話。
咁中間咧就會冇晒嘢啦。冇晒嘢之後咧，咁你就係可以喺度剔啦。咁你想做邊個啊？我想做國際貿易嘅，咁你揀翻國際貿易。咁應該有個簡報嘅，咁因為呢個係我做 demo 啦，咁所以我冇擺咁多 file 喺度。咁其實你應該剔埋個簡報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就撳 next 啦。撳 next 咧，咁就開始啦。佢就會開始幫你揾題目啦。跟住揾到題目出嚟咧，你就可以開始做啦。喺度答 A、B、C、D。咁成個運作咧就係咁。咁大家咧可以揾一個 test ban 嚟試下。提示詞咧，我會擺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，大家 copy and paste 過去就得㗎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有咩問題咧？大家可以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你留言都可以嘅。